我今次咧就想講下咧，如果啲檔案唔係喺個 local 嘅 drive 嗰度啊，電腦冇嗰啲 file 啦，但係呢啲 file 就放喺個 Google Drive 咁樣方便咧，唔同電腦可以用到或者咧係機構裏邊嘅一個 Google Drive 咁樣點樣可以攞到落嚟咧？咁Music 個 platform 咧而家就可以 import from Google Drive 嘅，咁我哋咧就揀咗 Google Drive 先啦，咁佢會問准你先至用嘅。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就揀一個 Muse 相關嘅呢個啦。咁啊，揀咗呢個，咁次揀呢個咧就有啲 case reading 嘅 data 嘅，即係眼動嘅。咁就上載啦，我咪 download 落嚟先。咁當然啦，係 download 落嚟咧就會冇喺 local drive 放入去咧咁快嘅，但係咧都差唔多啦。咁咪完成咗，放咗入去啦。跟住咧，我哋就 apply column selection 啦，就入咗喺呢度。咁都係啦，你見到呢個 data 呢個範圍裏邊冇顏色咧，冇 video 嗰條 bar 喺度咧，就即係代表個 timestamp 唔啱。咁個 timestamp 唔啱咧，我哋開翻嚟睇啦。咁我以為7月12號11點幾喎，咁原來唔係嘅。咁咧我就今次試下 OCR 啦，因為其實呢度咧右上角你見到已經寫咗個 timestamp。咁就希望電腦自己直接讀佢出嚟啦。咁啊讀到啦，啱嘅，咁就放入去都即刻出咗嚟啦。咁一撳喺後邊咧就會出到嚟啦。好啦，跟住拉落去望下呢兩個 graph 咯。咁上邊咧 GNT 嗰個咧綠色嗰個咧就係右手嚟嘅，咁下邊嗰個係左手，兩個差異都大喎。咁我哋就試下睇下能唔能夠將佢哋拉翻近啲。不過我先改咗名先，就係左手。先咧，我咧就右手，OK，嗱咁咧就出咗嚟啦嘛。好，咁不如我哋試下令到多一個 y-axis 啦。嗱，主要點解差異咁，但係用緊同一個 y-axis 啦。咁而睇左右手嘅比較咧，好多時其實我哋睇緊個 trend 嘅啫。咁睇緊個 trend 咧，就即係佢係真係邊高咗幾多咧，未必係好關鍵嘅。呢條紫色線有少少阻住我哋啊，我哋攞走咗啲 label 先。好啦，加多個喺隔離。好啦，咁而家咁咧就加多咗一個喺呢度咯喎。多咗個有2.62.19去到2.6嘅個 y-axis，呢個咧就1.15去到2.7咁樣。好啦，咁有兩個 y-axis 啦，咁你可以 custom 佢嘅，即係有兩個 y-axis 嘛。其中一個咧，就係左邊呢個咧，佢最高點去到幾多㗎？都係2點幾啫，咁我哋就用翻2.5啦。最細嗰點咧就用0啦。OK，咁就會喺呢度啦。好，跟住另外一個咯喎，另外嗰個其實我都想將佢變翻咗0，但係咧，我哋試下當佢係睇下先，綠色呢個先係2.5。OK，所以呢個咧應該就係2嘅啫，估計咁咧就會近啲啦。但係綠色個2.5唔夠嘅喎，咪3啦。OK，好，紫色嗰個咧，紫色嗰個而家咁樣個 trend 就好睇啲啦。不過咧，似乎真係唔應該係0開始喎，個面個最低數值咁就變咗好難睇啦。而家咁係咪近咗好多咧？如果你想佢再貼近啲咧，綠色呢個咧，其實佢最高應該係2.6就已經得㗎啦。紫色嗰個咧，個最高其實去到1點幾，睇下先，最高應該係呢度，最高呢個應該1.6、1.7嘅啫。好，咁所以咧1.7同埋2.6咧，就會我哋想要嘅數值啦。
OK，好，咁如果我想再拉得盡少少啦，因為綠色呢個咧，我想睇到佢個 trend，咁所以連個零呢個一咧就唔可以係一啦，呢個咧就應該要係幾多咧？咁啊最低點啦，佢嘅最低點咧其實都有二嘅喎，咁我哋試下將佢變咗做二啊，OK，跟住入邊嗰個咧就係、OK，就係咁啦。咁所以咧，而家咧綠色同埋紫色咧就好完美咁樣搭埋咗一齊。咁亦都因為咁樣搭埋咗一齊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去睇下咧嗰啲 overlapping 嘅位，即係咧個 trend 開始變咗嘅位係啲咩嚟啦？譬如我哋咁樣撳上去啦，你見到咦，似乎圖書館呢個係一個 asymmetry 嘅位嚟嘅喎，咁啊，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度 highlight 佢嘅，OK，一路 asymmetry 咧去到呢度嘅，跟住先至開始咧回復，開始慢慢走翻埋一齊啦，我叫做。好，呢個係其中一個位啦。好啦，咁我哋有咗呢個位啦，咁跟住仲可以做啲咩咧？咁另外我哋再睇下上邊嘅喎。如果我咧要咁樣去觀察嘅時候咧，啊好多位啊係咪都已經有 data？唔係喎，前面好多位冇 data 喎。咁我想執埋個 x-axis 個時間軸，啊個時間軸都令佢咧係由呢個10:15開始啦，之後去到幾時完啊？睇下先個 video 咧。去到最後完結嘅時候咧，就係26分10:15咧，至到係個 y-axis 呢度，OK，10點呢個呢個，OK，食飯先，10:15啦，去到10:24，OK，咁 update 咗啦，咁 update 完之後咧，頭先 highlight 嗰啲繼續喺度嘅，不過咧，咁時我撳 graph 出嚟咧，一開始咧就已經係 video 啦，喺入邊就可以睇得再清楚啲啦。咁另外咧，頭先 highlight asymmetry 嗰部分咧，其實亦都喺呢度可以見得到嘅。OK，好啦，咁如果我想就住呢度，我都 capture 低呢度發生咩事喎，我可以有個 frame 嘅 capturing 啦，跟住咧亦都可以有個 GIF 嘅 capturing 啦，揀 frame per second 係1啦，然後咁你想 capture 啲啦，呢30秒發生啲咩事啊？咁啊 cap 30秒圖咧就要啲時間。咁咧由佢喺度俾 cap 完啦，我想由佢個 cap 做第啲嘢添。係啊，咁你 cap 咗個 GIF 啦，我又將佢拉落呢度啦。跟住咧，我哋都可以咧去撳呢個 jump 咧，就 jump 咗落去睇 summary 啦。summary 咧最大嘅 discrepancy 咧就係呢30秒嘅時間啦。當我叫佢睇緊啲圖片嘅時候，就出現咗呢個情況啦。開始係咁啦，中間 asymmetry 最多嘅時候啦，或者去到最後嘅時候，asymmetry 到最後就會係呢一個位啦。OK，好啦，咁有咗呢啲資料咧，跟住就可以同之前一樣啦，咁啊 save 低佢。好啦，咁啊，如果唔係喎，我想再有個圖片 download 落嚟，咪撳一下啦。呢個 screen capturing 要等一陣嘅，得咗啦。OK，睇下張圖出咗啲咩出嚟咯。有個 graph 啦，跟住下邊咧就有嗰啲capture 咗個圖片咧，就喺呢度發生咗。OK，好啦，咁呢個咧就係
呢個 Google Drive 啦、Asymmetry 啦嘅使用啦，亦都順便就講埋個 Independent Write Access 啊，同埋個 X Access 個調校係可以點做。咁啊，有機會再分享其他嘅 application 啦。多謝你收睇。